嗱，佢嗰啲屋啊，上邊啊全部啊都係重新翻新過係咁㗎。喂，係喎，全部屋頂係尖嘅。係啊，好似有啲東南亞風情咁啦。前邊啊，開原子開原子1.7公里。係啦，咩美食都搞，最緊要有可樂。呢啲天氣嚟夏天必備。你而家飲完可樂嚟食咁嘅嘢，開始第一落啊！薑母鴨我都未食過。嗰時已經想食啊！一個人食唔到嘅呢啲。咁啊，嚟到泉州先食。早晨啊，各位觀眾，而家朝頭早9:03，我哋喺全季酒店食自助早餐。咁有啲咩食咧？我哋攞咗㗎啦。首先咧會有一個麵，呢個唔係皮蛋嚟嘅，呢個鹵水蛋嚟嘅。呢個鹵水蛋嚟嘅，嗱係咪？咁我呢個叫做葱油拌麵，咁但係佢上到嚟就係煮好一個麵咁樣，自己加配料咯。咁然之後啊，早餐有蛋食嘅喎，呢個蛋要加埋落去2雙蛋啊，同埋仲有蝦食，呢個油炸鬼。至於佢呢個係冇牛肉嘅牛肉麵，但係就自己組裝過都幾靚，仲擺咗幾隻蝦落去。咁我哋計劃咧食完早餐就揾個市場行下，然之後去萬達廣場，咁可能會執埋嘢先至去市場，又唔應該唔想係再揸車翻嚟呢度嘅嘛。咁嘅，咁食完早餐先，係睇下有咩景點咯。但係因為嗰個媽祖嗰度嗰個大廟又好似好遠，近唔近路啊？我睇下先，因為其實最緊要順路，因為我哋準備去漳州啊嘛。咁同埋啲電其實夠用㗎啦，食咗嘢再講啊。哇，好寡淡咁喎，我呢個麵好似，因為我又唔敢落咁多油啊。其實攞啲油撈開會好食啲嘅，係好啊好啊好啊！呢邊真係主要食海鮮多啊。早餐爭啲擺埋隻蟹喺度食。早餐食蝦喎真係假嘅。做咗咁多個奇怪。都唔算濃味個麵，好陽光好好。個商討之後咧，我哋決定咁樣，等陣咧就退房啦，就走啦，就唔逗留喺莆田呢度啦。咁啊直接落去漳州，因為嗰度近廈門大城市，就多啲古靈精怪嘢行下咁啦。但不過唔係廈門啦，但係漳州喺廈門隔離嘅。因為廈門去過啊嘛，咁呢度啲海鮮係好好食嘅。早餐都有蝦。早餐都食蝦嘅，琴晚更加唔。全季早餐有蝦。係啊，同埋個咖啡沖得好好飲，係我沖嘅咩？琴日嗰個海鮮做嘅。係，琴日嗰個海鮮火鍋好食。食到啦。我哋就將呢個對莆田最美好嗰一刻定格喺呢度。就唔周圍再去啦啊！我哋又永遠記住莆田係好多海鮮，好好食，好平，好新鮮。係真係第一次見早餐有客。係啊。就喺莆田呢度全季咧。係。全季住過唔少啦。咁多地方咯。冇錯。每個全季都有佢自己嘅當地特色嘅。咁啊，下集見啦！我哋唔講咁多啦。我哋開車去漳州2個半鐘頭啊！我哋離開莆田啦，嗱，依邊先就係迎賓大道，你睇下嗰啲燈靚好多。我哋啱先之前落嗰條高速落到去嗰度，哇！雜草叢生嘅，我就話嗱呢度靚好多啊！睇下嗰啲燈都唔同㗎嘛。高鐵站喺一邊嘛。莆田站西港場，我哋嘅泉州方向，莆田南收費站，咁啊上高速，佢講虎田，其實係莆田啦，咁就離開莆田啦，咁啊往泉州啊我哋。走左邊4車道，保持主路行駛。
Hello，我哋終於嚟到泉州啦，開咗1個鐘。係啦，52分鐘嘅車就嚟到呢個位嚇。咁啊，我哋去市區仲有16分鐘，我揀咗個停車場停低嘅，咁啊室內嘅停車場。然之後行玩食，今晚再過去漳州，計劃就係咁啦。呢個過去漳州都係1個鐘頭左右嘅車嘅啫。呢個服務區就叫泉州。服務區呢個城市叫泉州。呢個唔係呢個收費站32蚊。嗱，開原子方向嚇，我哋去。未嚟過。我話第2次嚟，因為老婆未嚟過啊。佢話既然都係路過啦，點解唔嚟睇下啫？有道理喎。係啊。係嘛？即係你唔使一腳油去埋嗰個咩嘢啊嘛。係啦，因為咧喺福建省內咧，我哋有務求去多啲唔同嘅城市。係啊。好玩就玩耐啲。廈門去過啦，咁就唔去。係啦，就跳過個廈門咯。咁至於翻去廣東省咧，就不多做停留㗎啦。就汕尾，可能係汕尾住一晚咁啊，就翻廣州。哇！點走得到左邊兩車道啊？呢啲唔得，過唔到，跟住呢度行啦，行唔到左邊兩車道。揾左邊3車道喎。係啊。邊度？呢度睇下過唔過到？呢度可能過到嘅。係啦。又過得翻嘅。你冇啱。係啊，嗰度咁樣唔得嘅。行山唔可以咁樣嘅。咁我寧願行嗰去行錯咗。行錯咗，直行嗰個。錯晒，好味，係嘛？入到嚟呢個高樓大廈多喎。好似發達好多喎。係啊。比嗰個莆田啊，即係。可能我哋莆田即係規劃唔同啦，唔好講。莆田係 B， 呢個係 C 啊。C。莆田係 B 啊。呢個係閩 C 啊。C。係啦，廈門就係 D 啦。喺隧道又有燈啦，啲樓又夠高啦，呢邊屬於閩南嘅未啊？應該算閩南㗎啦，我先頭睇。走左邊3車道。感覺好似。係咯，好城市化，好城市嘅大城市嗰啲感覺。你有冇地鐵㗎？冇地鐵。我反而冇地鐵。冇地鐵。即係淨係得個廈門同嗰個。不過咁，我上次嚟泉州咧，其實都係住古城嘅啫，即係我哋而家去嗰度啊，其他地方我都係未去過嘅。乜新城市？新區域呢邊。古城嗰邊大貨車都唔俾入啊，好多限制嘅。即係荔灣區。仲舊過荔灣區，荔灣區都係清，佢嗰啲係再舊啲啊，糖啊，聽講話有啲。好誇張啊！係啊，譬如我哋準備去個開原子就係辣，即係佢嗰種感覺係嚟到之後咧就好多車啊，多車啊，同個福州有啲似，有少少似福州。一落高速已經感覺到多車。莆田咧就落咗高速，你就覺得車流好少啊。係，咁同埋咧，即係先頭冇錄影嘅嚇。其實咧，我哋行另外一邊莆田啊，另外一邊上高速嘅時候，好靚嘅，好靚。暫時未見到有，不過係會有嘅。有電雞車道。有嘅嗱，有最右邊都見到有電雞車道。佢呢種設計梗係好啦。係，咁佢喺裏邊中意逆行，嗰個冇所謂嘅。你唔好走出嚟大馬路。其實最好就係呢種設計。冇錯。中間一條比較闊嘅電雞車道。係啦。你喺呢條電雞路你中意冇錯。你唔好喺人行道逆行咁樣點行嗰啲行，啲人行。嗱，我哋去前方一直往前行。博物館嗰邊啊？直行，先至再轉右。嗱，呢個爭啲又轉翻過嚟啦，想。呢度。咁都幾清晰啲指引，甚至我覺得仲好過福州添。福州有幾次都想行錯，係密啲，廣州密啲，電雞都多啲嘅。請進入右側後寬車道，即將向右前方上坡。右前方上坡。啊，係啊，又係呢啲咁啊！突然間一個，係都係咁嘅。福州啊，又左又右。係嘅。突然間又左，跟住又變到右，合入主路後，即刻進入隧道。
埋燈都唔算太多，即係交通燈啊。未到市區未到市區，市區就全部都係㗎啦，甚至乎要靠行路。火車站仲有10公里。哦，係呢度都肯定係會有高鐵站㗎啦。高塔山隧道。 600米。山隧道全長600米。呢度攞高速。有南少林。市區嘅隧道啊。 1.1公里內有多個線影相。紅牌嘅咧，好似。教練車。教練車。出隧道後有限速60影相。都係山喎，有啲經過啲。山多成個福建都係山多。係好多山。 就係因為山多先至，以前要先至出去揾食咯。通常都係咁嘅。走左邊3車道，保持。因為你以前係農業社會嚟㗎嘛。山多就比較難耕種。耕種都冇飯食，咁你只能出去。係啊。嗱，仲有幾分鐘就到停車場啦。咁呢個區域我嚟過㗎啦，肯定都有啲印象㗎啦。即係好多嗰啲屋頂咧，嗱你睇下佢點解咧？佢啲屋頂啊，少林寺係啦，翻新過咧，全部都係咁樣樣嘅。即係嗰個屋頂好似黃色啊，好似寺廟啊咁樣樣嘅。呢度係老城區嚟㗎啦。老城區。老城區啦。咁啊，但係又未到最核心個老城區咁咯，即係唔係嗰啲工業區啊、寫字樓啊啲，全部冇高樓大廈嘅。呢度就又係種榕樹。係，好似我上次住嗰個酒店仲喺呢度附近嘅添，有啲印象啊。有少少似啲老騎樓，但係佢有冇騎樓嘅？冇騎樓嘅。又係3兩層咁樣。 300米後邊。嗱，佢嗰啲屋啊，上邊啊，全部啊都係重新翻新過係咁㗎。喂，係喎，全部屋頂係尖嘅。係啊，好似有啲東南亞風情咁啦。前邊啊，開原子就1.7公里。係啦。100米度9公里讓行人影相。1.7公里，我哋就將架車停喺開原子隔離一個商場個地下停車場。2蚊1個鐘。即將經過朝天門環島，喺第3出口駛出。哇！啲屋全部係咁喎，真係尖㗎喎。轉入北門街。我全部係寺廟咁嘅喎。好窄啊！嗰度。係好窄。哇！呢度有個塔。係啊，路中間突然間又有個塔，好舊嘅。哇！真係唔嚟都唔知啊！全部屋頂都裝修到有個寺廟咁。係啊。咁呢度就閩南㗎啦，嗱，閩南小炒係嘛？應該算閩南啦。嚟之前我查過下資料嘅都。哇！好過癮啊！全部啲屋頂都係寺廟，好似好多寺廟咁。走右邊車道400米後轉右。嗱，咁啊左前方嗰個小白車就叫做2蚊上去，只要喺個範圍度任行。咁你話喺邊度落車就邊度落車。嗱，右邊又有個寺廟咧，幾古舊，天后宮啊！好有趣嘅，所以泉州係值得嚟。就算我嚟過，同埋都已經嚟過啦，老婆未嚟過都再嚟下。梗係嚟下啦，唔同係啊，唔同喎呢種。好多寺廟啊，左邊又有一個。遊客咧就坐前邊嗰啲白色嗰啲車咯。揚手即停嘅。揚手即停，喺嗰個範圍裏邊咁就得㗎啦。你話高鐵站梗係唔得啦。嗰啲佢去唔到嘅，佢有幅圖。哦，呢個係啦，就係呢種啦。咁一上車就俾錢，2蚊雞。係啦，去到邊度你可以誒唔知去邊啊？司機你兜啦，咁就得。陣間坐部呢？梗係咯，一定會坐嘅，你放心啦。坐5、6、7次都話唔定㗎。嗱，呢啲一睇就知遊客啦。係啊，本地人唔會坐。我上次嚟嘅時候啊，問阿姐姐可唔可以租電雞啊？邊度有？佢話你唔使㗎。點解要租電雞啫？你出小擺車，佢叫小擺車啊，咁咪得咯。係啊，周圍寺廟。600米後到達目的地。咁啊，前邊就係我哋要去嘅商場啦。擺低部車。都幾多遊客？多。都係屬於旅遊城市。旅遊。有啲嘢食又好㗎。華僑新村啊喺度。仲華僑新村添。係啊。仲有華僑新村係喎，即係有啲似廣州華僑新村喎。係，依邊就係華僑新村啦。前面經過學校，請減
速慢行。我喺度開車就要慢慢開。前面路段限速30。啊，仲有好多別墅添，華僑幾靚嘅別墅。係啊，全部都係華僑嗰啲。華僑嗰個別墅多華僑啊嘅別墅啊嘛。嗯。外國路啊，又係叫外國路又叫外國路啊！哎呀〜而家就先去開原子先啦，開原子免費嘅，係啊，喺呢度行過去7分鐘。開原子先啦，開原子附近揾啲嘢食咯，仲有姜母鴨啦，主要係食，一定係食姜母鴨啦，牛排啦，係啊，就係呢兩樣啦。牛排，呢度仲好過個福州嗰度嘅，係。咁左邊仲有Subway啦、麥當勞啦、海底撈啦，同埋小白車啊，即係2蚊自助，唔叫自助，係上去俾2蚊，咁你就去到邊度落？佢就不定路線，就固定區域。不定路線。係。咁嘅，咁你就都幾有特色啊！係啦，如果坐巴士就去到機場。泉州站離呢度唔係好遠咯。係，都唔算遠嘅應該。咁多站。機場就晉江。泉州晉江國際機場搭巴士都得㗎喎，行啊！好似呢邊都幾多嘢玩喎。係啊，唔係淨係開車咯。咁啊先頭導遊哥哥嗰度咧報價係咁㗎嚇。45分鐘係100蚊嚇，咁啊睇下大家有冇需要咯。因為你好似我哋咁樣漫無目的咁行下。唔睇又得啊！中意知多啲喎，咁啊俾錢睇又得。英文啊嗰啲嘅。英文貴好多嘅，英文貴好多嘅。講解啊係。即係你因為門票唔使錢啊嘛，係咪？上次咧有觀眾未睇過關於我泉州嗰集影片咧，同大家再輕輕講下資料嚇。首先咧，初建咧係865年啊，唐朝啊，誇張啊！而家1200年啦嗬，咁咧後來咧就當然改建過㗎啦。改建過咧就係南宋年間12幾年嗰啲咧，都800年啦又嚟到而家。咁究竟係咪木結構咧？呢邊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資料都佢石塔嚟嘅，係啊，石塔嚟嘅。OK 係2座，咁啊東西塔2座嘅咁樣嘅。咁石塔嚟㗎嚇，我哋而家就過去啦，喺開原子啊，順便睇埋東西塔咁嘅咯。個海鮮餐廳係喎，又係海鮮喎，個叫培元中學，題字仲係孫雲啊，好鬼勁喎。都老到咩咁？仲有好多芒果樹，咁都好正常㗎啦。咁喺開原子裏邊咧，仲會有一個。桑樹1000年桑樹，犀利唔犀利咧？就到啦！嗰個小白車咧有少少似咩香港啲小巴咁，但係咧即係香港小巴固定路線同埋禁區不能上落啊！佢呢個咧只要喺古城區域呢度咧係可以嘅，佢政府批准要做旅遊業啊嘛，係咪先？就算頂住其他車都得㗎，係啊，唔好頂住救護車啦，可能係隨時讓手，佢就會停低俾你上，隨時邊個位落，咁你就同阿師哥哥溝通好，咁就可以落㗎啦。我哋入到嚟呢度啦，咁啊嗱寫住入口，咁佢開經營時間係6點半到5點㗎嚇，咁啊唔需要付費嘅。咁同埋咧，如果你要講解嘅話咧，你係可以喺門口邀請講解㗎嚇。你好，入咗嚟開原子啊嚇，咁啊開原子東西塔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到嚟咧就睇呢2個塔，呢2個嗰個福州嗰個，呢個係再耐啲係咪？應該現存除咗山西嗰啲最耐㗎啦，應該係。最耐啊！山西又有幾棟係真係唐嘅木結構，嗰啲就真係上古大神嚟㗎啦嚇。哇！嗰啲技藝幾得人驚，宋朝喎宋朝喎，嗰啲色真係唔同㗎喎，都係 AI 勁啊嚇！首先咧，原來面前呢個叫麒麟壁，咁咧係泉州府城隍廟前邊嘅照壁嚟嘅，74年咧就遷至呢度。咁呢個咧係建於乾隆年間啊，屬於城隍廟㗎。1974年。74年係搬過嚟啊，搬過嚟。
咁啊，麒麟咧喺中國嘅傳統文化裏邊啊，代表係人壽啦，長歲啦，唔係中國人壽嗰個人壽啊，仁愛嘅猛獸啊，即係佢唔會食晒小朋友嗰種人壽咁解。咁咧因為喺佢隔離咧就係一個仁壽塔啦。喺呢個麒麟咧，佢係寓意吉祥啊嘛，佢腳下邊啊仲有八寶啊，寓意呢個喜慶長歲。八寶咧都係連住啲彩帶㗎。咁至於左右兩側嘅磚牆咧，磚雕亦都係充滿咗呢個祝福語㗎嚇。咁咧佢建於乾隆年間1769年咁㗎噃。呢個人壽咧又同先頭講嗰個人壽又唔同嗰啲人愛個人壽係長壽嘅壽。於我哋面前呢個咧就叫鎮國塔，亦都叫東塔，係我哋國家中國現存最高嘅宋代石塔嚟㗎。咁宋元時期咧，中國泉州就係一個世界海洋貿易中心啊嚇。咁佢咧當時咧就係一個代表嚟，因為你船要去航海航行咧，你係要認到有塔噶嘛。咁佢最初原來真係木塔嚟㗎，喺唐朝嘅時候。咁然之後咧，去到南宋嘉義年啊，咁咧1238年咧先係改為花崗岩仿木結構啦。佢係花崗岩仿木結構，所以咧個樣咧睇上去好似木塔，係咪？原來係咁嘅。咁高咧係48米嘅，以當時嚟講，宋代都好頂呱呱㗎啦。花崗岩結構，而且冇釘冇錨㗎。咁花崗岩係用榫卯結構連接㗎，700幾年都冇事。而且咧，其中泉州經歷過一次比較大嘅地震嘅，完全冇影響。咁塔身咧每層咧個門籠都雕有啲武士天王啦、金剛啦、羅漢總共80幾株嘅。咁作為呢個13世紀中國石構建築技藝嘅巔峰之作，我哋埋去睇下啲巔峰之作嚇。但個老婆唔知去咗邊，老婆喺度睇緊啲巔峰之作嗱，係咪有好多佛像啊嘛？同早幾日我哋睇到個烏塔好老實講，即係個個都好睇但係同呢個比咧，即係小巫見大巫啦，真係。咁當然啦，不能內進環境佢用花崗岩嚟仿製石雕木雖然你話梗係木雕會更為宏偉、更為巧奪天工啦，但係你用石花崗岩更硬嚟代替呢個木雕模仿木雕都唔嘢少㗎。老婆發現地下仲有好多番鬼蒲土原來係咁㗎。最初佢係木結構㗎，後來翻新用花崗岩嚟代表木結構我嘅仿木結構。仿木花崗岩咁硬喎。係啊，如果唔係點抗到？係地震試過有一次冇事。地震冇事冇事，係因為嗰啲講解咧就係咁啦我哋係點樣嘅咧？我哋就 AI 咧就會 miss 咗嘢但係資料其實係唔缺㗎。AI 冇咁生動嘅，即係好個百度咁樣大路貨講得。即係譬如話行下咁，可能嗰棵樹邊個皇帝喺嗰度樹下邊喺度問過法㗎喎，咁佢就會知。但係咧 AI 咧就上邊講嘅邊幅佢都可以幫你查得到。同埋有啲野史啲導遊好多。係啦，導遊又聽野史嘅好多野史邊個皇帝喺嗰度同阿妃子點食荔枝咁嗰啲咧真係好多羅漢像咁呢度咧呢個叫東塔，我哋去埋西塔，西塔就喺隔離嘅啫。西塔咧，我哋咪攞呢啲咯。以前要錢嘅，原來20蚊一位20蚊都抵。我話俾你知免費嘅啫。係咁佢跟住喺隔離啲餐廳食翻嘢，係咪？好似我哋等陣咁樣住打車。你成個旅遊經濟。幾好而呢度咧就大雄寶殿，咁我哋咧就先去睇咗西塔先係嘛？睇西塔先。睇西塔先啦。睇西塔先。西塔。
東塔西塔係寫字樓嚟嘅，呢度都有。呢度啊，真係有東塔。係咁啱先咧，我哋係睇咗東塔啦，我哋而家睇呢個西塔。原來咧佢哋唔係一齊修建㗎，佢而家我哋去緊嘅東塔咧係會遲幾十年嘅，50年左右啦嚇。咁啊916年始建，咁當時最初咧都係木塔嚟嘅嚇，同佢嘅西塔一樣。咁去到南宋年間啊，同埋亦都係同東塔一齊就造成呢個花崗岩仿木結構嘅石塔啦，但係佢咧因為當時啊唔係話而家咁高科技啊，咁佢就只能係遲咗10年先完工，即係反而咧翻新咧救起呢個仲早過新嗰個咁樣。於佢又喺度睇緊棵樹，呢個咩樹啊？100年啊，榕樹800年啊！呢啲都名叫啊！哎呦，800年啊，榕樹可以生到200-300年最多咪？哇！呢啲好有靈氣嘅咯喎，有靈氣㗎，有靈氣，真係有靈氣㗎啲樹，你唔好以為。都會有好多小姐姐喺度影一啲靚相啊，請個攝影師。好係，可能香港旅遊團係咪？你又嚟到另外一座古塔啊！呢度就係先頭一直同大家介紹嘅東塔啦。呢個就叫做鎮國塔。咁佢哋兩者之間有冇乜嘢唔同咧？最主要嘅唔同咧係唔多㗎嚇，但係咧東塔咧係會再高啲，高多3米。咁東塔上，所以咧就視覺上會更挺拔咁啊！但係咧，即係我哋用肉眼咧，其實係分辨唔到㗎嚇。外咧東塔呢度啊，又會有39幅釋迦牟尼嘅浮雕啊，個故事浮雕更為完整嘅。咁而西塔咧就係花鳥魚蟲嘅啫。我哋睇下揾唔揾到靚仔仿木結構。靚仔坐住嗰度，應該就係釋迦牟尼故事嗰啲浮雕啦。呢度啊，係嘛？我知道觀眾話俾我聽係與唔係啊？我記得都有寫字嘅，係咪？呢度有寫字嘅。天王爭鋒，哦，呢個叫連河躁鬱，杜樹降魔咁應該就係呢一個啦。上邊咧都係將軍啦、羅漢啦、菩薩啦嘅像咯。花崗岩結構啊，東塔鎮國就寓意保佑國家安定啦，西塔就仁壽，就象徵慈悲長壽。咁民間素有咧，站如東西塔，躺似洛陽橋之説咁嘅噃嚇。咁睇完呢兩個塔咧，我哋就去睇開元寺啦，就係整個呢個景區裏邊3個最重要嘅核心。咁如果有機會，應該我哋會揾得到嘅就係嗰個桑樹千年桑樹咁嘅。外，如果各位觀眾喺呢度行夠啦，咁要去行下啲美食街啊，咁其實外邊咧因為條路叫西街，好長好長嘅，好長嘅。咁咧就係有少少似早幾日我哋三坊七巷嗰種咯。咁佢會再商業化少少嘅，有餐廳，但係唔算話好 fit 咯。咁行就都嚟到冇理由唔行。但係你話諗住喺呢度可以揾到美食咧，就其實係唔會啊。咁而傍晚嚟到呢條街咧，影到呢兩個塔上邊咧就會着燈，又係另外一種好靚嘅感覺。不過夜晚就唔入得嚟嘅，就係咁啦。咁所以你嚟到泉州咧，我比較建議大家唔好怕麻煩，睇下你住喺市中心、老城區呢嘅地方。咁咧，好似我咁朝頭早啲嚟我哋都算晏㗎啦，12點。嚟到呢度睇咗兩個石塔先，一定係好似我咁近距離睇㗎。你雖然摸唔到，但係你可以睇到上邊嗰啲石雕，用花崗岩嚟模仿木雕喎，係嘛？好啦，到夜晚黑咧就行下嗰條商業街，咁影下上邊呢啲相咁咯。啱食唔啱食走先嚇。咁然之後住嘅酒店你就可以坐嗰啲小白車啊，你先頭講嗰有2蚊，咁你就佢兜咯，係咁兜咁又得嘅。不過會唔會係就係嗰個桑樹咧？我唔知喎，但好多人喺度嘅喎，喺度做咩？影相。我呢個影相位真係好
宏偉，宏偉又唔算佢係真係好巧奪天工，好難做得到嘅。而家有機會嚟睇下，我哋而家過去開元寺。嚟我哋去埋開元寺，開元寺有好多古仔講嘅喎。原來啊，開元寺係福建省裏邊最大嘅規模最大嘅佛教寺院嚟嘅，即係包括我而家企喺呢度啊。另外咧，佢始建年間都好誇張啊，686年公元，即係唐朝垂拱2年。咁最初咧叫蓮花寺啊，咁後尾係唐玄宗下令全國啊就要建一座用開元命名嘅寺廟。咁啊揀咗邊度咧？就揀咗呢度，係真係巴閉。開元喎，我哋讀中國歷史咧，開元盛世啊嘛嚇，漢唐盛世啊嘛，用開元呢兩個字嚟做咗個寺廟，你話佢犀唔犀利啊？咁啊當然啦，後尾咧當然亦都翻新過嘅，但係咧翻新都唔係1985啊嗰啲咁嘅喎，係明清時候慢慢翻新嘅，佢就唔一次過搞掂嘅。明清啊，明清。好多人喺個洗手間度等咩咧？佢影呢嚿石係嘛？影呢嚿石啊，石山啊，應該係嗰陣啲園林嚟㗎嘛。鯉魚係啊，泉州叫鯉城啊，鯉魚個鯉啊嚇，會唔會就係因為呢度得名咧？咁就不得而知啦。仲有啲龜，搞清楚啦，唔係為咗影條鯉魚，唔係為咗影嚿石山，係嗰度有個心形啊。呢度啱啱好有個心形位嘅，應該係嘛？應該係啦。呢度呢個位博物館目的係為咗涼冷氣，不過咧原來都有嘢睇嘅。先頭咪同大家講過，古代嘅時候咧，我啲塔就有一個航海嘅指引嘅。嗱呢幅咪舊相咯。咪就係做指引咯。呢度啊，呢個博物館啊，原來都有段古嘅嚇。最初原先諗住入嚟涼冷氣嘅我哋咧，又睇到呢個。呢個船有咩來頭咧？嗱，話説啊，喺1974年嘅夏天啊，一艘沉沒咗喺泉州灣嘅後珠港嘅古代木帆船咧，挖掘出係木帆船啊。呢個考古界就轟動啦。原來咧13世紀喺泉州做嘅遠洋商船嚟㗎，裏邊咧運載住大量嘅香料咧、藥物啦，同埋其他商品喺東南亞歸來啊。咁啊就發掘咗呢艘商船之後咧，就再次證實得到啊嚇。當時咧喺世界上好多地方咧都係以泉州作為佢終點站㗎。咁就唔似而家通訊咁發達啦。嚟之前會話俾你聽啊，我3日之後就嚟㗎啦嚇。我而家去到邊，全部都知，因為嗰陣係唔知㗎。咁啊後尾就沉咗啦。啊挖掘得到啦，原來先知道咁樣嘅。咁而且咧，當時啊唐代末年啊，泉州啊已經係中國4大嘅港口之一㗎啦。宋元時期咧，甚至發展成為東方第一大港口。東方第一大港口喎。咁啊呢個就係一個代表嚟啦，就係當時嘅帆啦。咁梗係咪咧喺度翻新嘅啫？呢個係複製出嚟嘅啫。話呢個係咪當時嘅矛咧？我又會信係嘅噃。哇木㗎，係咁嘅喎嗰陣，角色唔同嘅。就係呢個啦，呢個就係當時沉咗嗰條船，係咯，都好大喎。你睇下，有啲人喺底下落。嗯。好大啊！咁啊，你話同而家嗰啲船梗係冇得比啦。係。但係喺嗰個木嚟嘅啫喎，呢個。木船嚟嘅都係佢係。嗯。可以去到東南亞嗰啲。係東南亞嚟到泉州嘅，諗住當時嚟到大唐啊，即係唐朝啊。個對外貿易係好發達㗎，好彩我哋廣州都唔嘢少嘅啫。咁包括嚟到今日都係咁樣樣㗎。你話我哋經過古城睇見，你慢慢都諗唔到呢啲 GDP 係好高。等陣食嘢嘅時候會同大家慢慢講啊。據説話仲高過廈門，我覺得奇怪點解廈門啲屋賣得咁好？原來佢都係靠港口，佢好似仲高過福州㗎嚇。咁有航運，咁啊嚟到今日都係咁㗎啦。然之後佢譬如話花生啦嚇，亦都好似話有可能喺呢度第一次登陸中國大陸嘅。
艘船就咁樣爛咗，咁下邊嗰個金屬部分係晾住佢嘅啫。佢應該係送翻嚟呢度，全部重新砌翻好嘅，都好大工程嘅。下邊就咁樣一格一格咯。我咧就有寫邊啲船係沉沒過喺邊度揾到啊？譬如話香港觀眾應該14號萬宜水庫小型商船殘件，明代應該會熟悉啲啦噃。咁啊15係西貢海定石，西貢喎。咁啊再下邊15啊新會嘅啦嚇。南海1號喺陽江嗰邊嘅，好多㗎，好正常啊，亦都。就係應該喺個船上邊打撈出嚟嘅，佢冇寫係複製嘅喎，應該係堅嘢嚟嘅喎。我哋又出翻嚟西街啦嚇，咁啊唔慢慢行西街嘅，就喺呢度過翻去先頭食嘢嗰度咯。晚黑咧嗱，你喺西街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嗰個塔啊開咗燈，好鬼靚啊！咁但係朝頭早就好曬咯，所以都係食嘢冷氣係大啲就會更好啦，算啦。我哋去翻獅頭嗰度食嘢啦，好鬼熱啊！嗰度又有冷氣。我哋食午餐啊，林重喜我都未食過姜母鴨嘅。啱先食嗰個好麻麻。梗係麻麻咧，上次我都冇買，4蚊。芋泥好食啲啊！姜母鴨應該仲好食嘅。有冇位？應該有位啦，我都見到有位。好晒熱，我哋入咗嚟餐廳啦嚇。今日唔知幾多度，我哋睇下食啲咩。鴨就肯定係食㗎啦。嚟呢間都係為姜母鴨嘅啫。呢個叫做林重喜，仲有土筍凍嘅喎，呢個食過。咖喱牛排、姜母鴨。生姜比鴨仲好食，呢個基本上都唔使諗㗎啦，就係呢個有細份有大份，咁我哋暫時擺個細份先啦。咖喱牛排係大菜啊，2個人食唔到咁多。開邊啦，今日應該唔會再食海鮮啦吧？小炒肉、筍乾、海麗煲，哇！呢個吸引我嚇。豆腐、花生芽、蒸蛋、生菜，仲有本地小食。呢個小食三拼係咩咧？我係睇唔出係咩嘅。小食三拼，要姜母鴨咯。姜母鴨同埋麻糍、牛肉餅。海麗煎湯，基本上咧仲有佛跳牆添。我哋都食唔到咁多，不過如果食得到咧，其實可以叫個套餐嘅。姜母鴨細份啦，有小炒肉啦、麵線糊啦、生菜啦，再俾個白飯你添。其實白飯同麵線糊係可以2選1嘅。麵線糊44蚊啊，貴啲喎。個好處咧係第一有冷氣啦，第二佢裝修都係好古色古香，得嚟仲要隔離就係我哋先頭入去嗰個餐廳嘅入口啦。咁啊都有佢嘅價值嘅。唔見咗嘅咩美食都夾，最緊要有可樂。呢啲天氣嚟，另外餐廳打卡送一條雪條。同埋仲有呢個都好緊要，唔係餐廳唔夠凍啊嚇，係夠嘅餐廳。曬到黑咗兩字。係啊，黑咗兩字，呢度白嘅，呢度係黑嘅，不過鏡頭未必睇到。嗰度莆田咧有島嘅，個海都好靚嘅。夠啦，夠啦。咁等陣咧，我哋會去漳州，漳州都有古城嘅，係啊，不過傍晚行，到時先算嚇。姜母鴨。我都未食過。嗰時已經想食啊！一個人食唔到嘅呢啲。咁啊，嚟到泉州先食。姜母鴨咧就係閩南地區啊，極具代表性嘅傳統名菜，泉州古早味嘅美食之一嚟㗎嚇。咧相傳姜母鴨源於商代寓意，商代即幾時啊？商代下商州。下商州個商，哇咁犀利！經過閩南民間改良就傳開咗嚟。
咁然之後咧就當地人啦，冬季進補，但係而家夏天都食嘅嚇嘅一道美食。咁啊薑母咧就指老薑辛辣，咁啊加埋嗰個鴨同鴨要煎過嘅。其實喺門口就煎緊㗎佢哋，但係通常佢哋呢種方法叫乾煸或者係燜煮，咁啊煮到佢有少少香啦，燶燶地啦，再擺啲鴨肉落去翻炒啊，再倒入米酒咁就得㗎啦。至於我快啲食埋條雪條先。好食啊！到啦。薑母鴨。除咗薑母鴨咧，我哋仲點咗一個呢個涼菜嚟嘅喎。涼菜，食咗涼菜先。涼拌章魚係嘛？涼拌小章魚。小章魚定八爪魚？八爪魚。八爪魚多海鮮係一路食咗先啊！卒之都係有海鮮呢一餐。餐餐都有海鮮。接落嚟試下呢個，其實我好中意食呢啲嘢，但個樣同我平時食開嗰啲日料嗰啲唔同嘅喎。應該呢個會更好食啲。呢個好食啲。下邊嗰啲叫小葱係嘛？因為我啱先其實食過咁多凍嘅嘢咧，個口咧係冇咁靈敏㗎，但係咧都食到好香啲香油味，夏天必備。你而家飲完可樂嚟食咁嘅嘢，開始食得落啊！下邊呢個叫小葱，應該係。薑母鴨。接落嚟試下一直同我擦身而過嘅薑母鴨，佢點解冇食呢？就因為好啱。我上次嚟嘅時候都係好熱之餘，得一個人食唔到。今次同埋老婆嚟，咁啊欣賞到。啲嘢幾好食。係。一路食落嚟。係。好啱我哋味。冇乜辣菜，最辣都係琴晚嗰煲自己調嘅、自己揀嘅嗰煲湯底啊！個薑係辣嘅，但係薑嗰種辣就唔係唔同辣椒嗰種辣椒嗰種辣，咁跟住甜嘅。到後邊又有薑嗰啲辛辣味。鴨啊煮得唔好食，好齁啊！係嘛？齁啊你唔知鴨嘅臊味。鴨嘅臊味呢個會唔會咧？呢度有。好濃喎。夠薑啊嘛。係啊。夠薑味聞覺臊啊。係。啲薑味辟咗佢啊，可能。哇！好嫩喎個鴨。係啊。人哋話啲薑仲好食過鴨啊！係啊，啲薑啊，啲薑有少少甜甜地喎。係，好特別。乾香啊，煎到。乾香啊！佢有少少似我哋嗰啲煎封嗰啲咁樣，掌風嘅做法。又唔覺有啊，因為煎過。亦都唔會太肥。鴨係冇我咁肥啊嘛。咁佢呢個係煮好咗先擺落個煲，就唔係呢個煲煮嘅，有分大細㗎嘛。我哋兩個人揀咗細嘅。嗱，見到佢啲地方咧都係煎過嘅。係，啲嘢食又好，啲樹又多，但係夏天熱咗秋涼嚟啦。就係熱咗啲。係。不過咁啊，秋涼嚟再多啲人，個個揀秋涼嚟，好多人嘅喎，人多又唔好玩喎。因為我尋日個海灘靚到。係啊，而家仲意猶未盡。個海灘嘅，而家食緊都仲掛住。而且佢好腍。煲到好腍。係，好腍喎，最啱我呢啲。冇咩牙。食住甘香嗰啲味，佢唔會話食完之後食一嚿嚿咁，即係好似炸雞嗰啲咁樣，一嚿就嚿嘅。未食之前好想食嗰種感覺特別。我哋都唔算食得嘢少，今朝9點先至食早餐，係嘛？幾靚？係啊，煎到好肉，係啊。
將啲肥油即搣晒佢。係啲肥油煎晒出嚟，鴨頭呢嚿燶嘅。呢個好食。嗰啲鴨咧又有少少薑嗰啲辣味，佢又唔係辣椒嗰種辣嘅嚇。辣椒嘅辣接受唔到。唔得唔得，如果辣椒辣煮呢煲咧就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充個電，然之後就落去漳州，咁去萬達廣場充電，15分鐘車程。原來呢個之前我嚟泉州見到嗰個舊巴士啊，古瓜巴士係啦，原來總站就喺呢度嘅。嗱，我哋而家咧就離開泉州呢個遊客核心地啊，開原子商圈啦，咁啊去萬達，萬達嗰度應該係新城區嚟嘅。咁啊15分鐘車程啊，從呢度開始計起啊嚇。咁啊呢度就好多外地車，同埋停車不是那麼方便。同埋係揾到個咁啊，俾咗20蚊，即係5蚊一個鐘係嘛？係啊，停咗4個鐘啊，好合理啦。景區嚟啊，景區喎，係嘛？老城區。係啊，佢就係除咗冇充電之外，一切都好。係啊，10一切。分鐘啊，廣州至少都要。係啊，有埋充電咪免2個鐘頭俾你咯。係咯。有充電我哋就可以啊。大霧。直產啦真係。係啊。下一個城市㗎啦。冇錯，咁如果佢有充電，我哋就會喺商場食嘢嘅可能。不過唔係西遊嗰度幾好食。啱先嗰度好食。幾好食，真係好食。好有代表性。嗱就係前少少，唔係呢間。係啦。即係呢幾個燈籠呢度，燈籠呢個係食甜品嘅，我食過啦，就普通。一般啊，但係冷氣夠咯。我就喺右邊呢一個啦，啊。重起佢叫。我喺個巴士站嘅。78蚊嗰隻鴨。係。咁啊，行人喺呢度行緊嘅時候咧，就唔覺熱嘅，因為你睇下嗰啲樹多到咁樣樣。但係行裏邊開原子都熱嘅。因為開完原子啦。但係呢個門口咪入去啦。咁啊，之後嗰個餐廳有個好處就係離開原子近到咁凄涼。如果係傍晚嘅話，其實仲可以去埋嗰個咩西街嗰度嘅，西街就係啦，前邊呢度。哦，咁近啦，不過太曬啦，唔好啦。呢邊步行街嚟㗎。步行街。買咗嚿餅，買到嚿餅麻麻地。係啦。好多食薑母鴨嘅。好多食薑母鴨，成個泉州都係咁嘅。全部都係食薑母鴨。一路行一路聞到嗰啲香味嘅，麵線糊都好食嘅。薑味。右邊車道，前面紅綠燈直行。200米內有多個電子眼，專拍不按規定車道行駛。哦，終於見到蘭州拉麵。老城區嗰度係真係。老城區。類似可能相當於廣州荔灣。荔灣。差唔多。我哋就去等於廣州嘅天河啦。通常萬達廣場都係咁㗎啦。係啦。即係啲商業唔係老城區嘅地方咯。所以又有巴士又開得特別慢嘅。同埋佢嗰啲車都要用人㗎。肯定要讓人，因為佢係啊，冇辦法㗎。即係2蚊隨上隨落嗰啲啊。啱先我哋掉頭一等，我哋掉埋慢慢佢先至行。好多啊！嗱，前邊呢個又係啦。好多外地車喺度。佢呢度準備掉頭啊！哇！真係，有得廢翻係。個老城區真係，又係啲電雞咁樣。係啊，好彩開慣廣州嗰啲咁咋，如果唔係都一德路差唔多。一德路好過佢添。老城區就係咁啊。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哇！呢度都好多電雞啊，佢又唔同啊福州條路咁闊啊，係嘛？福州4車道，隨隨便便都咁個電雞梗係會行埋啲嘅。正規好多。係。老實講啦。呢度咧就真係冇辦法啦！你唔通拆晒啲樹佢，拆晒啲屋佢，拆晒啲寺廟佢，唔能夠咁嘅。打橫樹700咁樣。係啊。算幾好㗎啦，已經。下邊有啲河涌嚟嘅。即係電雞刀啊！呢度。係啊。老城區都係咁㗎啦。但係福州老城區就冇乜老城區，福州係嘛？冇嗰種好舊嗰隻。好似呢啲咁都唔多。即係3兩層嗰啲啊。
佢就基本老城區就係9層嗰啲咯，係。 90年代嗰啲屋嚟嘅。嗱，好啦，嚟到呢度啊，係咪同先頭自然不同咧？呢度條路又闊啲啦，電街又少啲啦，同埋啲屋又冇咁舊啦，係嘛？主路。呢度啊，3車道、4車道、4車道啊。嗱，啲電雞就走晒入去啦，係咪？咪有一步走出嚟咯。喂，呢度啲路又直啲啦，可以開得快啲咁多啦。嗱，呢度嗰啲屋啊少咗好多嗰啲頂咁樣。即係冇咁咩咯。嚇，冇咁多。冇咁多嗰啲，因為嗰度有古寺啊嘛。古寺周邊啊。古寺古城啊嘛。係。哇！呢度好似。哦，水閘啊。水閘，哦，呢個水閘嚟㗎。係啊，呢邊有水閘。哦。嗱，你睇見對前邊啊高樓大廈多啦，係嘛？呢幾密集，我之前都未嚟過嘅。哇！呢邊啊，呢邊啊，哇！全部都係啦，佢好似去咗惠州咁。似啊！似唔似啊？惠州咁啊嚇！又係有條河，哇！嗰條河好闊啊！闊過珠江。闊過珠江啊！呢至少呢一橛闊過珠江。不過睇下珠江邊一橛啦。係。城區。係呢度新城區，同埋好多廟宇啊、寺廟啊，俾人拜拜嘅，同神明溝通嘅地方啊。似咩啊？肇慶。肇慶啊。都有條河咁啊。又有啲喎。不過喺城市都係咁，新舊舊。新舊，新舊結合就係應該係咁嘅。係啊。就算廣州都係咁啦。廣州都係㗎。新嗰啲好現代㗎，廣州。係啊。舊嗰啲啊，清朝嘅屋都有啊。係啊，主要係清朝喎，廣州就。廣州啊，清朝啊，民國嗰啲。民國、清朝。喺呢度轉右，咁啊離開舊城區啦吧，都算。離開舊城區啦。離開啦。好新樓喺一邊。係。新樓啊，有大商場嗰啲咯。係。為什麼我哋唔喺古城嗰度充電咧？因為古城嗰度可能嗰啲充電配置啊不是太多啊，因為舊啊嘛，佢整唔到咁多變電站啊，我估啊。嗱呢度就，新啊！你睇嗰啲商場啊，又海鮮酒樓又咁。居民區啦，呢邊，嗰邊係遊客區。係啦，係都唔出奇啊！泉州經濟幾好㗎。係啊，係，我哋等陣再同大家慢慢介紹，去到再講啦嚇。鋪頭啊，不過呢個面前就係吉鋪啦嚇。咁我哋喺嗰度入去，便利店嗰度入去商場。嚟咗萬達廣場，咁啊隔離就萬達公館。啊萬達最好景嘅時候咧，係好多咁樣嘅商業方案，就係隔離就係商場啦，右邊咧就係佢哋嘅公寓或者係住宅啦。咁前邊咧就係一啲商業街。咁啊目的咧就係將所有錢都賺盡，從停車場啦，到前邊啲餐廳啦，到住宅啦，所有嚇就去萬達廣場行下。萬達就喺稍為周邊城市。係。即係2、3。佢就唔會喺一線城市，譬如廣州老城區起個萬達是不可能嘅。最近都白雲嗰邊啦，係。邊啲嘅？係，佢要好大笪地方同埋。攞地要平。係平，未嚟過新城區呢邊啊！上次都係喺舊城區嗰邊轉啫。前邊呢度萬達廣場係嘛？定係再前邊咧？我見到係71添啊，仲要入去，都幾大㗎喎，同埋都幾多人送外賣啊！感覺上咧好似多過福州，不過就可能我哋福州見得比較少啦，冇去過 CBD。多㗎呢度。如果商業區又同大家講下泉州嘅經濟狀況啦。2025年啦，泉州嘅 GDP 啊13000億啊，咁啊增長都幾好㗎嚇。工業啊嘅 GDP 增長啊7%添啊。咁啊如果對比廣州同深圳嘅話咧，係點樣咧？首先咧，泉州13000啊嚇，廣州就32000，深圳係38000，係億啊嚇講緊。咁體量少嘅固之然就增長高，不過廣州咧最大嘅優勢咧就係社會消費零售總額係11000，呢度咧係6400嘅啫，唔差喎，都唔差㗎啦已經。11000係一個好大嘅數字嚟㗎。呢度咧其實工業產業都係好勁㗎，工業產業啊佔咗 GDP 嘅50%多少少㗎嚇。咁啊
機械設備啦、工藝製品啦、紙啦都係嘅。咁廣州嘅現代服務業咯，深圳就高科技嘅。泉州呢度嘅常住人口咧係890萬，廣州係1900萬，深圳係1800萬。咁其實廣州同深圳係好相似㗎啦。如果你計埋唔差嘅話，其實就你可以當為一樣㗎啦。啱唔啱啊？咁呢度都唔差。呢度都唔差，800幾萬啊！大家記住呢個唔係一個省會嚟㗎嚇。係啊，係一個普通嘅市啫喎。係普通嘅市嚟嘅啫。講到2025年咧，福建省啊，整個省嘅 GDP 咧，嗱第一個咧福州佢係省會嚟嘅，咁啊省會又有省會優勢，15000嚇，泉州已經係13000億㗎啦，廈門先得900億，9000億，哇爭咗好多喎，爭咗4000幾億喎。但係廈門炒樓炒到咁勁。係咯，唔係炒樓過咗啦嘛，因為啊咁啊再落去就漳州啊6100啦，咁啊已經下邊嗰啲唔數啦嚇。咁即係最好就係福州啦，第二泉州，其實兩個城市都差唔多嘅。如果你又話有誤差忽略不計，其實兩個城市係差唔多。而且我覺得啊嚇，因為嗰個省會咧有啲公司係必須要開喺嗰度㗎，係嘛？咁其實泉州呢度已經幾叻㗎啦。係啊。係嘛？我覺得係啊。呢啲商場幾靚係咪？都幾多人添啊，仲要唔係話冷冷清清。喂，大家有冇睇過我哋以前去嗰啲萬達廣場啊？得個大啫嘛。係啊，得個大冇。呢個咧就有人㗎噃。星期五嚟嘅。係啊，今日星期五嚟嘅。你哋成日講話咧，廈門嗰啲樓價貴啊，究竟呢度樓價又點咧？帶大家睇下。首先隔離嘅萬達廣場嗰啲係公寓嚟㗎嚇，大家記住。我唔係喎，佢寫住宅㗎嚇。住宅公寓。35萬咋？佢1萬蚊一平方，嗱住宅嚟㗎，係咪？萬達廣場隔離呢啲啊，又或者呢啲啊，呢啲啊14,000蚊、18,000蚊之間，住宅複式咁嘅喎，好似，所以18000啊，12000、13000啊，都係12000、13000啦。呢度附近啊嚇，我哋唔好講老城區嗰啲舊屋爛屋，嗱再靚啲，萬達公館呢啲就靚啦。去到15000蚊，24000嗰度唔準啊，要睇一間屋睇。嗱，譬如好似呢個咁啊，230萬。哦，啱先好高嗰度旁邊嘅。啊，幾靚裏邊，17400萬搞掂啦。200幾萬嘅咧。係啊。200幾方。200幾方400幾萬咯。嗱，呢啲大宅啦，係咪？豪宅啦，500幾萬。呢啲可能有好多做生意嗰啲人過到嚟買嘅，咁啊呢度算唔算泉州最貴咧？驟眼睇嚟都係咁上下啦。佢好似附近呢啲咁嘅17000啊、15000啊、12000啊咁咯。莆田啊幾多咧？我哋今日睇嘅。好啊，睇下一集咧，我哋咪去過莆田嘅。咁嗰邊咧，嗱老實講啊，產業係相對單一啲㗎，而且價格唔係太高。咁咧 GDP 方面咧，莆田啊，原來同泉州爭咗1萬億啊，爭1萬億好多㗎啦，已經係好多嚟㗎啦嚇。爭到前邊最大嗰個數字。係啦，咁啊零售總額亦都係啊，泉州呢邊係6000幾億啊，莆田得3000億。我一半啦。係啊。一半咋？人口咧？至於人口方面咧，就嗱我哋都同大家講過啦，泉州係800幾萬常住人口啊嘛，到24年尾，莆田得300萬，300萬就好少啊，爭咗3倍咁滯啊！啊都唔好話同深圳、廣州比唔講嗰啲，係咪？中山嘅睇嚟，可能中山咁咯。都唔止啊，中山。中山就多嘅。中山都幾豐富嘅產業，好多㗎。唔係產業啊，人口啊。係多過佢。慢慢行下商場，睇下有冇地方坐下奶茶店咁，暫時未見啊，就 book 埋後邊嘅酒店，充滿電就走㗎啦嚇。泉州第二次嚟，我第二次又有新嘅體驗，幾好行啊！個姜母鴨終於俾我食到啦，好食。我哋兩個都話好食，係啊，即係佢現場咁樣煮，而且嗰間都即係唔好話網紅店啦，即係後生店，唔係嗰種傳統老店嚟嘅，可能傳統老店仲入味嘅啊！呢度仲有好多嘢食嘅，麵線糊我食過，還可以啦，幾得意。廣州見唔到姜母鴨，見過喺廣州，
但係應該冇呢度咁好食嘅。係正宗。咁啊去拜拜咧，拜神咧，仲有有好多寺廟都值得去嘅。咁啊今次就唔一日去啦嚇，因為天氣都比較熱。咁下一站就漳州㗎啦。漳州就都有古城嘅，因為今晚喺漳州。漳州又住翻萬達附近係嘛？好似定係古城咧？到時先算啦。我哋揾個地方坐低飲下嘢先不如。都係買2杯檸檬茶，7蚊9係一杯，咁啊買2杯，一人一杯。哇！呢度咧全部都係餐廳嚟，可能佢近樓頂啊。哇！嗰啲冷氣咧好似冇開咁啊。點解會咁㗎？正軌度哎呀！即係我哋快啲買完之後落翻樓啊，撲埋酒店咁開車走㗎啦。企喺電而家已經夠㗎啦，不過梗係充滿啲啦嚇，咁解嘅啫。我哋等檸檬茶。好啦，個車係入滿電啦，咁我哋而家都係時候出發去漳州，總共需要1小時35分，咁啊去到大概係4點半到啦，係啊，咁咪休到5點半6點，再去古城行，差唔多啦，掂出發。